咁噶啦，唔好影呢個，呢個係我嘅變態秘密武器嚟，啊！點算啊？Welcome to my channel. This is Su Chang, and this is my European kitchen. Hi， 大家好，我係 Su 啦。咁其實咧就搬咗入嚟呢間屋都差唔多5年啦。我係仲有一個地方係未介紹嘅，就係呢個廚房啦。咁我今集咧就終於都找數啦。都以為成間屋企我最滿意嘅裝修嗰個位咧係廁所啦，咁因為嗰個廁所而家都變咗係一個網紅廁所，係哇反應好好啦，都有朋友會上嚟打卡。呢度就係傳說中嘅網紅廁所咁。其實咧我自己咧係最滿意個位係呢一度咯，就係呢個拱門嘅設計，再連住廚房。當初咧，我同老公要決定呢個廚房究竟要行乜嘢嘅 style 啦。咁我同佢都拗咗好耐，因為都其實有好多唔同種 style 啦。而我老公係想行嗰啲不鏽鋼、黑白大廚嗰啲 style 嘅。咁我自己係覺得屋企嘅廚房係一定要溫馨啦，同埋有嗰種歐式優雅嘅感覺。咁我老公人都好好嘅，咁佢就讓步俾我啦。佢就話：咁你嚟話事啦，因為始終廚房係女主人嘅地頭嚟噶嘛，所以咧就俾我去有呢個話事權啦。但係住落之後咧，先發現用廚房多啲嗰個人係我老公咯，唔係我咯。嗱，你唔好睇到。我特別想講呢個拱門嘅係我好中意嘅設計啦，因為我係喺巴黎住嘅一間酒店發現佢哋好中意用嗰啲拱門嘅 style 啦，就覺得都好襟睇啊，所以就不如將呢個元素擺入喺呢一度。雖然個拱門嘅靈感係嚟自於即係巴黎啦，但係我唔想係好 fancy 嗰種歐式啦，所以就用咗胡桃木嘅邊邊，咁就會襟睇啲咯。呢個係固定門點解開到嘅 I'm telling Daddy you're blocking the door。可能住咗5年，有少少都嚟要甩咁樣啦。咁其實呢度係唔喐得唔開得嘅，因為個爐頭對住咧就一定要封住，唔可以俾個爐頭對出喎，即係風水嘅嘢啦。所以呢個門係淨係開一邊嘅啫。呢個廚房其實都用咗差唔多5年啦，決定設計到裝修咧，再用咗可能1年半啦，差唔多7年。就算過咗咁長7年嘅時間，而家睇咧，我都唔會覺得係即係會厭啊，或者係會過時咯。我建議大家如果揀呢個裝修風格嘅時候，呢個都係最頭痛嘅位啦。我會覺得即係如果你係要喺呢間屋要住起碼10年以上嘅話咧，真係唔好揀啲太過花巧嘅設計咁樣咯。講咗一大輪，終於可以俾大家入嚟呢個廚房。呢個係今朝買嘅，為咗拍片。咁其實仲有好多嘢我係想拎走啦，但係我又覺得好似好唔現實啦，因為其實你真係用廚房嘅時候，你係會有好多嘢噶嘛。我有諗過，不如拎走晒呢啲，等成件事可以再 Instagramable 咁樣啦。但係我覺得算啦，唔好搞咁多嘢。但係呢個我覺得應該要攞走。呢個係韓國人最中意用嚟整辛拉麵，但係我今次用嚟烚雞蛋。呢個收埋先，呢個真係唔係好靚。咁成個廚房你係會見到好多灰色嘅櫃啦，咁呢啲都係入櫃牆嚟嘅，係度身訂做。咁因為我想即係善用所有嘅空間啦，咁就喺意大利訂做晒所有嘢，咁就度晒啲 size 啦，跟住就喺意大利整完之後咧，運過嚟香港冚入去咯，好似呢啲 island 啊。同埋呢啲櫃啊，都係啦。其實諗廚房設計嘅時候咧，我一開始已經係話，我一定要中間有個 island 啊，因為 island 呢個位咧，我覺得好緊要啊，係一個同屋企人交流嘅地方啦。你可以喺呢度整宵夜食啦。我同老公整完啲嘢食咧，係好中意企喺度，都唔坐喺飯台係咁樣食咯。因為佢唔想我哋見到嗰啲，因為我哋成日都會起身入水噶嘛，爹哋媽咪唔想我哋睇到。除咗整宵夜同老公喺度入啦，咁另外同小朋友一齊整早餐、整沙律啊。喺呢度整 smoothie。
係啦，我最中意呢個設計啦，就係插頭係一定要裝嘅，咁但係你咁樣成排咁樣咧，就會好似 office 嗰啲好唔靚㗎嘛，咁呢個就可以收埋啦。對面係酒櫃啦，咁呢邊就仲有少少位啦，就剩翻一個層架。我真係覺得一分錢一分貨啦，因為我自己嘅客廳嗰啲櫃就係 made in China 嘅，因為諗住即係都慳啲 budget啦。但係廚房咧，我哋就覺得真係你要成日用啦，要打開嚟有生啊咁樣。我覺得佢啲 detail 位係做得好好噶，咁同埋佢嘅設計係超級貼心啦。喂，唔好意思，好亂啊！我真係冇時間執，我都想真係執靚啲，即係會覺得哇，蘇嘅生活真係好。Sorry， 我都係人嚟嘅。我特別想講就係佢呢個架咧，佢拉出嚟嘅時候，佢係會慢慢騰出嚟咯。咁你就唔會喺度左抄右抄，即係又睇唔到入面有啲咩。咁然後你就會原來入面咁多嘢食，但係發現嘅時候已經過期。雪櫃上面咧，我哋都唔會嘥個空間，就整埋個櫃啦。你上面可以擺好多沙煲冷餐，你知即係有好多嘢要擺，係啊，好多嘢要擺㗎嘛。係啊，唔該晒卡啊！呢啲都係啦，即係榨汁機啊，好多嘢都係擺翻喺上面咁樣。咁呢度下面咧就係有好多燒機啊，同埋整嘢食嗰啲盤啦。同埋我另外係超級推薦呢個架，好靚。呢個係沙律買啦，咁其實你買完好多蔬果咧，有啲可能係唔使擺雪櫃噶嘛，好似蒜頭啊、洋葱啊，我哋自己就會擺出面咁樣啦。番薯、薯仔係啱啱好咯，擺呢個 size，好似度身訂做咁樣，又唔會好壓地方。咁呢個門咧就係通去洗衫嘅間房啦，咁就俾工人姐姐有一個工作室可以做 laundry 啊，或者係燙衫咁樣嘅。就特登整咗個窗咁啊，睇到入面咁啊，有呢個4個嘅爐頭啦，櫃桶咧就擺晒好多調味料啊。我最中意由細到大食開嘅胡椒牌子啦，咁啊好似落牛肉湯啊、海帶湯啊、參雞湯都係好好飲。咁我特別想講佢哋嘅櫃桶設計係好好，有呢個緩衝嘅功能啦。有時你煮嘢食，天天哐啷，即係好多嘢啦，跟住之後落完啲嘢，跟住又咁樣整，佢又唔會哐哐聲咁樣咯。呢度咧就係擺咗好多餐具啦，同埋煮嘢食嗰啲呢啲叫咩啊？呢啲叫咩？哎呀，我慘！呢個櫃桶真係好犀利，咁多碟啦，其實係超級重嘅，但係佢嘅負重量係超勁啦。呢個櫃嘅設計我係最中意嘅，你睇下佢可以咁樣伸到出嚟呢度咯，哇！就可以用晒 L 呢啲位啦。咁如果平時啲傳統櫃就會就咁個層架，跟住之後你就要係伸隻手入去攞啊，同埋你要攞晒所有鑊 pan 出嚟，跟住先可以攞到入面嗰啲噶嘛。呢個抽油煙機咧，打開咧，即係中間有個咁樣嘅啦，倒轉嘅 T 字。咁但係側邊咧，我哋都唔想嘥位，咁就有一個儲物空間啦。我哋疫情嘅時候買咗好多野餐用嘅餐具，我哋用咗2、3次，跟住你睇下而家發黑啦，而家真係冇時間野餐。上面呢個櫃就特別用玻璃設計啦，所以入面就擺啲酒杯啊，同埋一啲好得意嘅玻璃杯啦。其實成個廚房嗰個結構都講完啦，咁可以講下家電。首先呢個煲水機先啦。呢個係俾 B B 飲奶嘅，呢個就係呢個都係 B B 嘅。我哋都可以，呢個係兩個係煲飯嘅。講完啦。可唔可以俾我講幾句啊 ？OK， 呢個水機咧係冇諗住買啦，但係因為生咗 B B 之後咧，覺得要有呢個準確嘅水溫啦，所以佢可以校45度、100度。呢個咧係熱嘅，同埋呢個嘅，同埋呢個。還翻個 channel 俾我。我教育局，我覺得咧暑假唔使2個月咁多，1個月夠啦。My channel。你幾時返學啊？跟住呢個就用咗好耐嘅 air fryer 啦。我係覺得佢可以個容量大啲啦，每次都要分好多次，因為我哋多人啊嘛。咁啊雞翼又係整得個10隻，我覺得飛利浦可以再研究下點樣有個大 size 嘅 air fryer。咁呢個 cuckoo
呢個嘅電飯煲係一定要有嘅，因為佢煲嘅飯係特別好食㗎，韓國人發明嘅。然後入面嗰個係 TIFO 啦，我之前喺疫情嘅時候都有介紹過，咁佢就整啲肉啊、熬嗰啲牛肋骨煲啊，都係好好食嘅。咁另外呢，我好中意呢一個嘅刀 set 啦，超靚啊，同埋呢佢啲刀係超利㗎。所以我都唔敢亂咁用，你要有咁上下刀法先可以用咯，唔係真係好容易切親自己隻手。係啊，爸爸係好叻。爸爸係用呢個切。呀，係。同埋佢個外形都好靚咯，超級打卡啊！另外下面呢個係洗碗機啊，其實我自己係從來未用過嘅。媽咪，你知唔知道咧？ Yes。呢個咧，you use it to dry, but when you just see it, you just walk past it. You don't even open it. Yeah. Oh. And when they side deep, they just only flip upside down and then put it over there. You don't put it in here. Here is more fast. 哦，原來呢個係乾碗機，唔係洗碗。You wash it with your hands. Sorry. Yeah. 都市女性，都市女性。就比較後悔咧，我自己覺得啊，呢個蒸氣爐真係唔使諗噶啦，我哋好少用啦，建議買微波爐仲好。咁我老公就成日係覺得微波爐係唔健康啦，你一定會買好多叮嘅嘢，跟住就會日叮夜叮，佢就覺得唔好啊，寧願自己翻熱，咁啊逼自己做一個健康人士。但係我自己我到而家都好想呢嚿嘢換咗做微波爐咯。而下面係個焗爐啦。西門子牌子，呢個就係雪櫃，唔係雪櫃，酒櫃。Whatever it's called, it's a soup or a mini fridge. And another one here, another mini fridge. No， 呢個係擺酒嘅酒櫃啦，但係最後係變咗擺嘢飲嘅櫃啦，因為雪櫃唔夠裝啦。你撤退。最後想講翻啦，我哋揀雪櫃啦，因為我哋嗰個櫃咧呢度係最多可以褪到嚟呢一度啦，因為要連埋隔離 laundry 嘅空間，我哋就唔可以整啲好深嘅櫃，咁所以揀雪櫃嘅時候咧，我哋都發現原來好多雪櫃都係好深噶，跟住我哋揀親嗰啲款都係比較會突出嚟啦，咁突出嚟就唔好睇噶啦嘛，因為你要連成一線先好睇噶嘛，所以其實我哋都係要知道嗰個櫃嘅深度先可以揀嗰啲雪櫃款。廚房嘅地板咧，我就覺得唔好再揀木磚，因為成個客廳嗰邊都係木啦，所以我覺得呢度應該要揀啲石磚。咁但係石磚咧，我自己就唔中意啲好大塊嗰啲，因為好大塊嗰啲我就覺得有啲危險會跣啦，因為會有啲油煙咁樣。咁就揀咗啲細細塊嘅磚啦，就有啲灰色花嘅 pattern 又係襯翻呢個櫃咁樣。同埋牆身咧就揀咗大塊少少嘅磚啦，咁就係雲石紋嚟嘅，因為我哋自己覺得其實成個櫃灰色咧就真係偏簡約啦，咁我哋就覺得不如牆身揀啲有啲紋嘢咁樣咯。咁我另一樣後悔嘅嘢咧就係我覺得裝得唔夠多電掣啦。星盤下面咧都應該要有個電掣，好似我而家係想裝翻一啲過濾水嗰啲機咧都裝唔到，如果唔係就會有條電線出嚟就好唔靚咯。所以大家可以諗定多少少，如果設計師俾個圖你話俾你聽，呢度我幫你加咗啲電掣，即係你唔好求其睇就算，你真係要睇下，唔係喎，呢度一個可唔可以變兩個插頭啊？即係我覺得越多係越好啦。好似呢度咁樣啦，其實都唔夠啊，呢度有兩個，一個水機跟住一個煲水機已經唔夠用。同埋呢啲都係要長期插住。其實除咗廚房嘅 tour 咧，我知道客廳其實都冇仔細去講啦，所以嚟緊咧都想拍到一個關於客廳嘅。咁如果大家都想睇嘅話咧，記得留言話俾我知，或者再想睇啲乜嘢都可以留言話我知。안녕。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and comment。No, it's comment me. No. 好啦，做完嘢啦，要飛啦，聽日要飛濟州。Look at what you did, Mommy. You made me take care of the baby. 你聽日第一次，人生第一次搭飛機喎，係咪啊？BB。呀，仲有啊，就係嚟緊有啲預告啦，就係去濟州咧，我都會拍呢個旅遊 vlog 啦，會介紹美食啦、酒店啦，同埋啲小朋友啱去嘅地方，所以大家記得留意我嘅 channel。
同埋記得撳個鐘仔啦。 It's me. It's my 好啦，快啲執行李啊！我未出發已經好攰啦。